咁咧，如果你想喺呢個嘅方事工上面與我哋同行咧，有幾個方法啊。第一就係切切嘅為我哋禱告。咁特別我哋而家咧面對一個經濟危機啦，我哋喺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第一次咧，即係每一個視頻都發出呼籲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仍然都不理想啊。咁啊，盼望你咧係禱告為我哋咧整個嘅經濟需要去禱告啊。因為唔單止我哋每個月嘅經常費，而且我哋喺下半年咧有好多場嘅報道會咧，即係我哋計過咧都需要100萬咧嘅開支嘅。咁啊有10至12場嘅聚會，咁都請你與我哋同行。呢個係第一個方法，係為我哋切切嘅禱告。第二咧就係奉獻支持我哋。咁奉獻有兩種方法嘅，一種咧就係按月奉獻。咁只要係香港嘅法例咧，就係只要超過100蚊咧，就可以有收到我哋嘅免稅嘅奉獻收條嘅。咁亦有第二個嘅奉獻方法咧，就係一個一次過嘅奉獻。咁希望你咧能夠禱告之後，按照你嘅感動咧去奉獻支持我哋。第三咧就係報名做義工，因為我哋嘅整個報道事工咧係極需要大量嘅義工去幫手。咁盼望我哋下半年咧仍然能夠生存到咧，完成咗呢一啲嘅報道嘅事工喺香港呢度。因為我有一個視頻都講咗啦，我哋相信咧係大復興咧係會出現會大量嘅人咧會信主。咁好在乎係教會是否已經預備好自己去傳福音，又預備好自己去做栽培嘅工作。喺度去邀請每一個收睇呢個視頻嘅人咧，切切禱告當中紀念我哋嘅需要。